好啦，跟住而家呢，就頭先行咗喺嗰個湖邊一陣啦，跟住都係要搭車過嚟，係的確明智嘅，非常之遠啦。搭車過嚟由嗰個湖過嚟係30G，係啦，電單車嚟。好啦，跟住呢，就睇下個天空幾靚。好。咁呢個係成日都讀唔啱東釘啊，通釘係啦。呢度綠色嗰個牌呢，你會見得到嘅，唔知放唔放得大啦。唔好搞啦呢啲，好，總之就係綠色嗰個牌嗰度啦。TONTANN 通釘咁樣樣啦，係啦。咁有3兄弟啦，有雪糕屋啦，跟住呢度係披薩克，係啦。咁就好犀利啊！今日嘅行程極度豐富啊，將啲人可能要分2日做嘅嘢，一日都差唔多做晒啦嚇。但係好舒適嘅，因為感謝上天，佢嗰個空氣非常之好啦。呢度係 car park 嚟嘅，咁佢左手邊嗰度係啲購物街啦，前面就係啲夾公仔嘅，中間係沙布沙布，左邊嗰間我就唔識啦，紅色嗰間。咁我哋咧行入去夜市睇下，咁呢個夜市咧應該係遊客啲嘅，因為頭先喺湖邊嗰個就街市啲，係啲人即係落街買嘢食會去嘅地方。咁頭先喺嗰個市集嗰度咧，即係湖邊好有感覺咧，就係我覺得係好啲人好中意做運動啦。咁有個好有趣就我一上車嘅時候呢，左手邊有位先生，佢係啱啱買完嘢食嘅，應該係晚餐啦。跟住佢係小跑式嘅喎，即係着住成身運動服，佢可能係箍打緊佢自己啦，真係好健康啊！好，呢度前面有啲學生哥喎，非常好啊！等我欣賞下先，睇下佢哋唱緊啲乜嘢。細個喎，啲似唔似大學生呢？應該都係。但睇唔明嘅係。Hello。Hong Kong。喂。好得意啊！前面竟然係有狗仔賣嘅，哇！呢啲真係好邪惡啊，好愛啊！黐線！唉，好彩我唔喺度住咋，如果唔係又唔小心啦。咦，佢應該係冇捐緊我睇嚟。哦，有人肯捐款俾佢哋喎，應該係。What you are doing? Oh, we have a festival like we call Patansi. We have like first the music for music. Yes, Oh, okay. for music and มึงละครเวทีนี่มันอะไร A musical show. Oh, okay. You are university student or? Yes, we are medical students. Medical student. Oh. For first year. First years and also have a music show, so you need to. Wow, a lot of money. Oh. Show for donate. Oh, I see. Okay, I can. Little bit. Little bit. Okay. You can enjoy us in full October. Yeah. Although ไปฮ่องกงแล้ว OK Choose ค่ะ OK 好啦，咁啊捐100G啦，因為真係好叮叮好錢錢 OK 好啦 Thank you. 啊咁啊玩完啦嚇，捐助咗佢哋話咩點喎嚇，好開心呢班同學們。好，跟住咧又繼續睇下先。不過係一個浪漫嘅夜市啊嚇，有花賣嘅，點解 ？Oh my god！ 好得意嘅，呢個咩嚟㗎？黐線，佢所有位都係想呃我錢嘅喎。啊，好開啊！啲成世我好開啊！我呢個係呢世嘢做乜嘢啊？唔得，我要入去，邊個係門口啊？我要入去進貢啦。唔係人哋閂門嚟㗎。我入咗嚟啦又。好得意啊！呢個係一本簿嚟嘅，應該係啦。等我打開佢先。哦，
係 colouring 有顏色嘅簿啊 ，easy drawing 我有，我好好佢教你點樣畫，好適合我呢啲畫唔到嘢嘅人。呢個幾多錢啊？唔知。Easy Drawing by Siri。OK。我好得意，佢畫啲公仔，呢個好值得學喎，好想買添，心動。好，我哋睇下佢幾多錢呢個嘢。195克，5萬蚊港紙，可以支持，可以支持。哦，佢有 bestseller 㗎呢個。其實所有嘢我都要學㗎啦，我都唔識畫嘅，所有嘢都。好似畫呢個有用啲喎，實物啊嘛。呢個係畫公仔啊，應該係好得意啊！呢個係番茄公仔 Twins 嚟嘅喎。咁我哋行一圈，然之後我就會購物啦，會阻住我購物。好得意啊！呢個我呢隻嘢都好得意，但係呢個購唔到咯，太大隻，即係購唔到喺書包度咯。咁可能買個，哇！呢個貴啲，但係呢個靚啲喎。呢個要成差唔多一嚿水港紙，實用的東西。好可愛啊！要發出啲聲音添。哎呀，係 made in 孔徑嘅呢個可以自己自用喎。呢個玻璃杯深得我心，已經列入咗去購買名單啦。仲有係貼紙就，哎呀，佢係傳統樂器嗰嚿嘢，但係唔識噏。佢有歌曲唱嘅喎，聽到 Tomatoes 嘅喎，配合翻個主題。呢個係90，呢個係呢嚿嘢350，下面嗰個99，咁可以買啲支持一下，因為真心中意嘅呢個係。好啦，咁我購物啦。最唔想發生嘅事情呢，就係因為個夜市轉得太多啦。咁之前呢，拍劇嗰啲場景，我覺得都係唔喺度啦，已經。其實都係3年幾啫嘛。咁呢個係嗰啲舊衣服啦，咁就有80啊、85G啊，咁都有嘅。咁個人意見就係有人喜歡，有人唔喜歡啦嚇，不評論嚇。咁夜市好規整嘅，即係咧啲嘢都擺得好規範，係啦。咁佢同頭先嗰個夜市唔同啦。頭先嗰個夜市咧就係係我嚟食嘢嘅，全部都係食物。咁呢度就唔係啦，呢度似一般咯，一般你會喺泰國見到嘅嘢。咁其實可能好多人都會話呢啲係淘寶貨咁但係佢哋有佢哋自己嘅審美嘅，我成日都講，即係佢中意嘅嘢。呢隻嘢搞笑。呢首歌好好聽嘅。呢個就係要再努力啲學泰文嘅原因，即係你呢啲歌係聽好多次，但係你就係唔識得噏個名啊，係咪？可能你會知道組合嘅，一般泰國中年男人嘅衣服啦。我真係認唔翻啲鋪頭啦，已經咁即係冇機會去揾翻，應該都唔係從來以前拍劇時那樣的。我仲記得嗰陣時，其中有一間係賣玩具㗎。佢哋翻嚟之後咧拍 vlog 嘅時候，呢啲就穿陶瓷啊、切環啊嗰啲咯。我頭先咧想講咧喺藝術村嗰度有個搞笑嘅。咁藝術村度咧，咁有個人就喺度彈緊嗰啲吉他啦。咁有個人沖嘢飲俾我啦。咁喺後面咧就忽然之間就竄出咗好多個男人喎。咁係咩嚟嘅咧？咁一個肥嘅男仔啦。咁我初頭覺得呢度嘅係潮人聚集嘅地方嚟噶嘛？點解會有呢啲咁普通嘅男子咧？一望不得止，一望個樣咧，原來係有鼻環嘅，即係佢低調得嚟，亦都有啲高調，係啦，即係都係藝術村嘅一份子啊！一啲都唔普通嘅。咁啊，仲有係整下美甲啦。你會見到呢啲牛仔褲其實都係中國嚟嘅。
係啦，你好少買到泰國嘅牛仔褲，有但係唔多。我覺得都普普通通啦，即係唔係話好差嘅，即係你滿足到生活需要啦。但係真係好新喎啲鋪，同我以前睇劇嘅時候都唔同咗啦。買眼鏡啊！唉，咁的確係一場誤會啦。如果嚟到，我就覺得應該揾唔到啲鋪頭。不過都行下啦。我覺得我逐檔對我都應該未必對得到。好彩，反而冇一個好沉重嘅心情就，哎呀，我揾唔翻啦！即係我應該冇呢啲感覺嘅，否則嘅話呢，最大件事啦，否則嘅話就會傷心啦。但係呢度原來食物係好少嘅喎，我以為佢都係一個有飲飲食食嘅夜市，原來唔係咯，都有啲 food truck。我都幾靜下喎，呢個夜市有剪頭髮啦。我覺得髮色自由呢，即係頭髮大嗰啲嘢呢，都幾影響成個市面啲人買得多唔多。點樣講呢？哦，又係嗰啲好抽象嘅公仔。因為香港咁啦，你好多都係冇噶嘛，都係返學嘅日子都係比較低調啦。咁你冇話點樣整得好特別噶嘛？但我見到泰國嗰啲人呢，係着好多。戴好多唔同嘅髮色咯，咁但係佢哋學生好似都係一樣色嘅，唔知係深藍色啊！哇，點好似硬係同我睇劇嘅時候唔同樣嘅？唉，我哋可以睇到一個女仔啦，一個同學仔，佢後面都係有髮箍嘅。唉，算啦，我都係揾唔到啦，我要放棄去揾任何一間我曾經喺電視劇見到嘅鋪頭，因為我認唔出。係呢啲咩嚟㗎？等我睇下先。哦，戒指，都抵喎，20蚊雞啊，5蚊港紙。耳環我想講啦，我記得有一次咧去買耳環咧，我哋買嘢通常都好理所當然認為佢應該係一對噶嘛。嗱，我而家望到都一對一對啦。但有一次咧，我買嗰啲鋼啊，不鏽鋼嗰啲鋼咧，係唔係㗎？係一隻隻買嘅，所以有時候都要問清楚。好嘢，揾唔翻，我已經要坐低睇多次套劇啊嘛，好好地溫習一下。其實都幾大啊，我終於揾到有嘢食嘅地方啦。係啊，boop boop 啊，呢間嘢叫 boop boop。咦，係咪似咧？呢邊有啲似喎。有一幕賣花噶嘛，我記得，跟住淨係。我那邊淨係買咗一支啊！唉，算啦，唔係，都未讀到入血，未睇夠100次嗰啲有罪，我有罪。啊，喺呢度啦，喺呢度啦，係就咁添。喺呢度，喺呢度啦，喺呢度啦，啱啦，打開正確嘅方法啦，喺呢度啦，見到呢個墩埋呢個樹，好似係啦，有啲間住，好似差唔多啦，係咪咧？但好似係呢個位噶咯喎，但係點解啲樣唔同晒咁嘅？噴水池啊！係一個，我可唔可以俾啲建築物嚟啊？有啲建築物會好啲咯。認得多啲啦！哎呀，坐低睇下套劇先，嬲啊！嗱，地下係有呢啲磚嘅，嗱，呢啲就係嗰啲不鏽鋼嘅耳環啊，我所講嘅係唔發炎啦，戴完之後。哎呀，係咪呢度咧？係啊，喺呢度啊，喺呢度啦，好似喺呢度啦。呢度喺呢度有個黐線佬出嚟捉住窩噶嘛，係咪？唉，好係啦，但係點解硬係少咁啲嘢，但係噏唔出嘅？應該好似有個
有個雕像，有個嘢嘅應該係，唉，所以考古咧，即係不能夠太估。呢套劇上嘅時候咧，一有時間，一有金錢，就應該嚟，就唔好時間太耐。有太耐記憶就會模糊，東西就會改變。哇！呢度竟然有 O Juice 喎，貴嘢嚟喎！我對呢個夜市充滿住信心。呢個係茅果包嘅，係咪咧？嗱，粒餃子咁嘅樣。呢啲邊係貴啲嘅喎，睇下知。我呢個就係三兄弟後面啦。哦，佢係賣餃子，我成日都誤會佢，佢真係粒餃子嚟㗎。呢個係一間麻辣燙，咁就有雪糕食啦。好啦，唔好行翻過嚟先，睇翻我哋。啊，係嗰度，係熒光色嗰度。但係我覺得呢啲燈我都見過㗎，喺嗰個電視劇嗰度，呢啲燈仲有炒嗰款㗎嘛。有氣球啊！啊，返嚟啦，應該喺呢度啦，終於行返個正確嘅道路。係啦，應該喺呢度啦。嗱，首先向上望下先，有幾棵椰樹，跟住有呢一個夜市個名啦。感覺翻嚟啦。我呢度係睇相啊，唔怪得成件事變得咁神聖啦。嗱，呢邊咧就有人按摩嘅，咁啊睇相啦，見到啊。咁我沿住呢個湖邊，啊唔係呢個噴水池邊。哦，佢中間有人唱歌嘅，應該係呢度就係酒吧啦。好 feel 啊！呢個就係買啤酒過嚟飲嘢。呢間係食乜嘢咧？我好有興趣知，佢咪就係吔包啊？係啊，真係食包㗎，烤包。應該好食嘅。而家好大個電視喎，有感覺好新添。咁呢個就係食烤肉啦，一睇就知啦。In the middle。咁啊，行到差唔多，我就坐低揾啲地方食下嘢啦。我有畫家添喎嚇。今日天氣唔熱啊，即係好值得出嚟坐低慢慢食嘅。呢間係咩啊？金達串串一個人的火鍋。咁呢個我喺曼谷見過嘅，咁應該係連鎖店。呢個就係賣相架同埋賣相嘅，賣畫嘅。哦，你嗰度就係199食到嘔啦！傳說中嘅呢個真係呢個就係永遠咧，即係去到呢啲夜市咧，佢旁邊一定有啲尖鐘或者有啲木卡塔，總之有啲嘢咧係好平嘅。嗱，呢啲就係啦，但係本人係今日唔想食木卡塔，我係想食嗰啲
清邁式小火鍋嘅。咦，嗰邊都可能有喎，如果咁，但係真係好多㗎，食唔晒㗎，唔好諗。嗱，木卡塔嚟呢檔係。呢檔係韓式炸雞嘅，係啦，佢哋都好受歡迎嘅，但係佢哋未必炸雞咯，佢哋可以食泡菜嗰啲㗎嘛。咦，話呢個咩嚟㗎 ？Roll Tokyo， 哇！呢個好味喎，即係大件事，檔檔都話好味。呢個要單間食。已經有人食餸嘅，點解啲餸喺邊度嚟㗎？識食扒飯咁嘅喎，呢度係泰菜嚟嘅喎。我呢檔就專賣榴蓮嘅，嗱呢啲咪識做生意咯，擺喺度賣，我一定幫襯你㗎，因為佢食完就走得啊嘛，仲有埋廁所添。哇！好多嘢食，即係我覺得食嘢嘅時候，起碼有洗手間可以洗下手啦，咁又會有唔同嘅種類嘅選擇啦，係咪？終於踏咗正確嘅道路啦。咁夜市大唔大呢？我覺得大嘅，因為初頭以為得前面嗰部分就好細啦，但係你呢度就連埋後面都幾大。係，的確係大嘅。後面你見到啲商店係除咗美容院，應該係整指甲嗰啲咯。而家一眼望落去就係有炸物啦、漢堡包啦、串串啦、任任啦、雪條都有嚇，我好動好心動見到啲嘢。段片已經去到第14分鐘，好啦，咁應該都差唔多啦。咁我就去揀想食嘅嘢啦。嗱，呢度已經係第2行嚟㗎啦，幾大？後面仲有第3行啊，陰公多到不得之了。我要揾定一檔係我一定會嗌嘢食，然之後我就黐住喺隔離坐低。嗱，呢度係第3橫啦嚇，睇下幾多嘢食。好啦，咁我話坐低嗌嘢食，拜拜。